唔好意思啊，真係食到口水都流出嚟啊！ Le crépuscule descend sur la ville lumière. Les Champs-Élysées s'éveillent, c'est la belle vie. Les étoiles et les lampadaires scintillent. Ton amour et le bossa nova m'émerveillent. Hello， 我係 Tona， 我係 Alex。今日咧 Alex 帶我嚟澳門威威喎。係啊，大家見到我哋身後邊嘅巴黎鐵塔啊，就知道我哋今日咧又嚟澳門酒店食自助餐啦。咁係咪呢個巴黎人立鋪飛先？係啊，想知道喺巴黎人立鋪飛啊，點樣可以食到回本咧又滿足啊？記得同我哋一齊落去睇下啦。行きましょう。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，歡迎收睇《小點灣遊記》。我哋以東京為基地，如果你都中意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咁就一定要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。呢度巴黎人酒店咧就係金沙集團其中一間酒店啦。咁除咗巴黎人之外，仲有威尼斯人啊、倫敦人嘅。咁澳門咧係超多鋪飛啊！相信呢度睇緊呢條片嘅香港嘅朋友咧都已經好熟㗎啦。我哋之前咧係 channel 嗰度咧都介紹過其他鋪飛啦，好似上葡京嘅自助餐啦，同埋新濠影匯嘅自助餐嘅。咁今日我哋咧就嚟間巴黎人啊立鋪飛啊。咁而家咧新年期間啦，我哋今日5點半就嚟到㗎啦，而家排緊隊入去。今日咧做緊698+1嘅，咁但係咧，如果你申請咗一張金沙卡嘅話咧，做會員嘅話咧，就會有9折嘅，即係變相咧唔需要加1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啦，睇到呢個巴黎人嘅立鋪飛咧，個裝修都好靚㗎。你見到呢度嘅天花板咧係傳統嘅法式嘅玻璃嘅彩色玻璃嘅裝修啦。座位咧中間咧就似乎密咗少少啦。但係我今日咧就攞咗一個窗邊位嘅一張4人台嘅，咁啊坐2個人啦，所以坐得非常之鬆動啊，好舒服嘅。咁同埋咧呢度咧原來望出去咧仲望到呢一個巴黎鐵塔嘅喎，哇！我哋今日就好早入到嚟啦，5點半已經入嚟啦。咁啊頭先 staff 咧同我哋講，今日原來可以食到10點半啊，食成5個鐘咁多啊！一坐得落嚟咧，staff 咧就同我哋講啊，餐台上面咧有個 menu 啦 ，menu 上面咧原來係可以 order 嗰啲à la carte嘅，即係有啲單點嘅美食啊，可以喺度點嘅。咁有啲咩食咧？我睇下先啊！有呢一個花膠啦、龍蝦啦，龍蝦仲有2種唔同嘅煮法嘅，有呢個牛油烤同埋呢個香葱蒸嘅。咁跟住咧，仲有呢個煎鵝肝嘅，哇！全部啲嘢都係睇上去好似好好味喎。Le goût de la ville en fête, Champs-Élysées, mon Paris。我咧食自助餐咧就中意食咗水果先嘅，因為咧食水果先咧個肚會冇咁脹啊，因為你食飽晒先食水果咧會好脹氣啊。咁啊睇過呢度啲水果啦，個水果種類咧就幾 common 嘅，有西瓜、蜜瓜、菠蘿、火龍果啦，咁同埋有呢一個引提子嘅。出邊嘅啲嘢飲都唔少啦，有啲罐裝可樂啊、雪碧啊咁樣嘅。咁最緊要咧就有呢支特別嘅椰子水啊，幾得意嘅喎，用個咁嘅樽仔裝住嘅，一拍咁樣拍開嘅。鴨屎檸檬茶同埋個蜜桃紅茶喎。最緊要仲有啲珍珠奶茶啊，自己整嘅，自己筆嘅。Un café, une mélodie, chaque saveur est infinie。我最中意食海鮮㗎，一嚟到啊，梗係要睇凍海鮮啦。我相信好多呢度睇咁多觀眾朋友都係中意食海鮮㗎嘛，係嘛？嗱，呢度嘅海鮮咧，佢嘅擺設啊好好啊，佢放喺兩邊啊，左右兩邊都有海鮮攞，咁啊唔怕啲人爬晒隊攞嘛，係嘛？咁我見到呢度咧有長腳蟹啦，跟住有呢一個龍蝦鉗嘅，仲有呢個海蝦啦。同埋呢一個大蜆啊，好大個蜆啦，跟住仲有呢個螺啦，同埋呢個青口嘅，咁我攞咗少少咧，試下味睇下新唔新鮮，好冇味啊！哇，一拖拖菜出嚟啦，成個蟹柳啊，見唔見到啊？睇下好唔好食先？鮮甜㗎，好有海味啊，唔怕死鹹啊！跟住嚟試下食呢一個龍蝦鉗啦，用手一搣已經開㗎啦嚇，嗰個肉質就比較實啲、厚啲啦。新鮮啊！跟住睇下啲海蝦啦，海蝦咁樣嘅 size， 我咧係特登咩醬都冇落嘅，就係要食嗰啲海鮮嘅原味啊！呢個普通啲啦嚇，都新鮮嘅。最尾我哋睇呢個大蜆啦。
好爽甜啊呢個。出面嘅刺身咧就唔係好多，得5款嘅啫。咁有呢個喜靈魚啦、帶子啦、三文魚啦、鮮蝦同埋油甘魚嘅。咁我拎咗個帶子啦、油甘魚同埋個喜靈魚嘅。咁個喜靈魚比較特別啲嘅。以前見嗰啲喜靈魚咧就係黃色嘅，今次呢個咧就係紅色嘅。咁另外見到出邊嗰啲壽司咧都幾靚嘅，見到有個海膽壽司喎，咁不如拎嚟試下啦。試下個紅色嘅喜靈魚先。有少少酸味，但係咧就冇黃色嗰種咁爽喎。帶子啦，都幾大隻嘅，個新鮮好腍啊！唔使點咬，已經爛咗啦。就試下個油甘魚啦嚇，好腍啊！入口即溶啊！重頭起嚟啦，海膽壽司啊，個壽司就差咗少少啦，個皮啊好韌啊！咬唔開啊！呢個海膽又冇乜鮮味喎，冇乜味喎。嗱，我哋坐低咗之後咧，呢度啲 staff 真係好熱心啊，三催四請要我哋咧 order 啲龍蝦啦。咁啊，我頭先咧就 order 咗2個龍蝦啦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波士頓龍蝦，呢個咧係香葱蒸嘅。啊，我覺得蒸龍蝦應該特別好食入味嘅。好啦，睇下呢度啲龍蝦咧，呢度係有啲蝦膏喺度嘅喎嚇，同埋上面有一少少粉絲嘅，係俾你吸啲龍蝦味啦。我哋將個龍蝦肉撩出嚟先。哇！呢個係唔係凍嘅龍蝦味嚟嘅？係新鮮龍蝦嘅，同埋咧係非常之鮮甜啦，啊又唔會啲調味又過鹹啦，加埋啲粉絲食啊，真係冇得彈。食完個蒸龍蝦話咁快啊！呢個焗龍蝦嚟啦，size 就一樣啦，咁樣嘅一隻手掌咁大。而家嚟試味啦，呢個咧反而係易撩啲出嚟嘅喎，有牛油嘅香味啦。咁但係咧嗰個肉汁咧就反而硬咗啲喎。我啊中意頭先嗰隻香葱蒸啊，我覺得咧嫩滑啲。跟住我試下個湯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紅棗杞子花膠瑤柱肋骨湯啊，個名都好長。嗱，咁咧有啲豬肋骨啦，其實即係好似係嗰啲叫乜嘢啊？豬軟骨啊，個樣係似豬軟骨嚟咁樣嘅。但係花膠咧就要撩啦，撩好耐啊。跟住有塊花膠啦，有塊花膠度啦。咁仲話佢有瑤柱嘅喎，瑤柱就唔見啦。呢個蜜棗有粒瑤柱喺度，一粒瑤柱蜜棗，話老火湯嘅味道啊，唔係好鹹嘅啫，好香嗰啲豬肉味啊！雖然呢個龍蝦非常之美味啊，但都要出去睇下啲熱葷有咩食嘅喎。Le soleil sur l'assiette, une douce après-midi, le goût de la ville en fête, Champs-Élysées, mon Paris. 熱葷嘅種類都非常之多，有呢個中式啦、西式啦、印式啦，跟住仲有葡式啦。嗱，我攞啲中式嚟食先嘅。啊，中式咧有呢個酸湯煮蝦鉗啦，即係呢個係熱嘅。跟住有豬手喎，佢係呢個成都菜嚟嘅。跟住有呢個菜心啦，有油雞啦，同埋啲燒排骨嘅。啊，菜心好腍啦，油雞點啲薑蓉。燒排骨好甜啊，應該用蜜汁去醃過嚟嘅。豬手咧就略嫌淡咗少少，但都 OK 啊。啊，骨膠原豐富。唔使鉸剪啊，一搣就搣開啦。有少少辣辣地喎，好惹味啊！ Un café, une mélodie, chaque saveur est infinie. C'est la vie, la belle vie, la belle vie. 嗱，出邊嗰個燒烤類咧就有肉眼扒啦，有羊腿啦，同埋咧呢個比較吸引我嘅就係呢個威靈頓三文魚扒喎。上嘅時候咧已經切到碎咗啦，變咗三文魚碎啦。試下個外皮先，好酥脆嘅外皮，三文魚都好腍啊。西式嘅話咧就梗係唔少得啲肉類啦，係嘛？好，試咗呢個牛肋骨先啦。
切落去個手感就好似幾硬㗎嚇，麻麻地。呢個肉質有少少鞋啊，唔係好得。跟住嚟試下羊扒啦，好似好韌咁樣。係啊，好似好暗啊，你都見到咧。我都冇。就算人哋隔離見到都話暗啊。食落口又還好啊，普普通通啦嚇，唔係話太過好味啦，但係就冇乜羊騷味嘅。咁咧，如果係怕食羊嘅朋友咧，可以試下啦嚇。但我覺得總體嚟講咧，有啲西式嘅肉類咧水準一般啫。啊，所以咧我都係主攻海鮮啊。Le soleil sur l'assiette, une douce après-midi, le goût de la ville en fête, Champs-Élysées, mon Paris, un café, une mélodie, chaque saveur est un。其實一嚟到啊，頭先我出去食水果嗰陣時啊，已經睇中咗佢哋啲甜品啊！呢度啲甜品做得非常非常之精美，好靚，好吸引啊！所以我覺得食甜品咧係呢一餐自助餐最後一個高潮嚟㗎。咁啊，見到出邊有好多款啊，我都食唔到咁多，攞咗幾個自己心儀㗎啦。首先呢一個天鵝型嘅咧，佢叫做梅香玫瑰桃凍火烈料蛋糕啊，鮮紅色嘅，好靚好靚。跟住咧呢個咧有個好似米奇老鼠嘅耳仔，呢個咧就係叫做迷你蘋果柚子慕斯啊。最後黑色呢個咧就係香蕉朱古力蛋糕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要留意咯喎，呢啲蛋糕咧係好弱不禁風嘅。當你用個夾去夾佢嗰陣時咧，就好容易將佢夾爛，就非常之小心翼翼先攞翻嚟，可以俾你影相打卡㗎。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出邊咧仲有個旋轉木馬，哇！上面係放滿晒啲甜品啊，有啲莫康布甸啊、啫喱啊，跟住有啲提拉米蘇啊咁樣。我啊揀咗一個啦嚇，呢一個莫康布甸都好靚㗎，上面有一朵花喺度嘅。咁啊呢一個旋轉木馬咧就啱晒打卡放上 IG 啊，可以博住好多拉啦。哇！朱古力味非常非常濃郁啊！唔好意思啊，真係食到口水都流出嚟啊！嗱，出邊嗰啲咧甜品就做得好精緻嘅，有陣時就分唔出係裝飾物啦，定話係甜品嚟嘅，就有真有假咁樣，好似嗱呢個好似元寶咁樣咧，就係藍莓夾心白奶酪慕斯喎。呢個茶壺咁嘅朱古力物體咧，就係呢個泰式奶茶巧克力慕斯，全部都慕斯嚟嘅。嗱，呢個蘋果咧就係普子水果蛋糕喎，個樣都唔錯啊！呢個裝飾物咁樣啊。嗱，呢度嘅甜品咧，我覺得咧佢係比較好用心咁做啊，全部都靚到啊，唔係好想切開嚟食啊！哇！快樂不知時一個啊，出邊已經見到呢個巴黎鐵塔星閃閃啊，超靚啊！ Le crépuscule descend sur la ville lumière, les Champs-Élysées s'éveillent, c'est la belle vie, les étoiles et les lampadaires scintillent。最尾講翻少少食評啦，冇錯啦，咁咧我咧就最中意咧就係食嗰個刺身啊，夠新鮮啦，大致食大致啊，入口即溶啊。咁咧呢度咧佢嗰啲上菜啊都好快嘅喎，一冇咗咧就即刻refill翻啦。嗱，我覺得呢間 Le Buffet 咧環境靚啦，服務好啦，食物咧質量又高啦嚇，尤其係啲海鮮啊、龍蝦咁樣咧。以前咧食龍蝦咧係出去要排隊噶嘛，呢度咧係可以去同嗰個 staff order， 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好啦，你只要坐喺度等就得噶啦，唔需要出去排隊嘅。甜品嘅種類都好多喎，咁仲有兩款甜品咧，我係試唔到嘅，一個就係梳盤起，另一個就係朱古力核心蛋糕。佢哋話要製作需時要15至20分鐘，我就真冇咁多心機等啦，食住啲現成嗰啲啦。嗱，至於食啲咩可以回本咧，相信睇到依家咧啲觀眾已經好聰明，都知道噶啦。食龍蝦咧就最回本噶啦，嗱，如果你中意食龍蝦嚟呢度就啱噶啦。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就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喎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晚安咧。